哇！啲汁滴晒出嚟添，仆街！大家好啊，估唔到呢間嘢而家仲係咁多人，估下我食乜嘢？多人到真係連間鋪頭都影唔到，轉頭俾個地址你。就係呢個爆晒汁嘅和牛三文治同埋呢個雞蛋三文治啦。啲牛肉爆晒汁之外，啲蛋都真係爆晒汁啊，大佬！嗱，不過我諗大部分人排隊咧都係為咗呢個和牛三文治。哇！啲汁滴晒出嚟添，仆街！嗱，我個人覺得咧，佢嘅麵包係烘得啱啱好。真係冇得頂，所以咁多人排隊呢係冇錯嘅。所以大家如果下次離開大阪呢，有機會呢都真係可以嚟呢個地方食翻個和牛三文治，同埋頭先雞蛋嗰個都係好正，亦都唔係遠嘅，喺日本橋附近。基本上正常嚟講呢，如果你住喺難波啊、心齋橋啊，行路都行到過嚟嘅。咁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不過總括嚟講呢，我覺得雞蛋係絕對有驚喜啲。